身上有財運嘅人其實有幾個特徵啊，呢啲特徵咧係可以決定咗睇到佢未來係冇大運或者有財運。第一點，錢係活水嚟嘅，就唔係死財嚟嘅。真正有財運嘅人，天生會明白錢係一定要流動，賺得越多，流得越快。佢哋夠膽使就夠膽揾，好似報風水局咁樣防住自己嘅財運。第二點，財運越旺嘅，你嘅心量越大嘅。窮人突然有錢就會失眠嘅喎，貴人咧就算破財佢都瞓得好舒服嘅喎，唔係心態好，係命格穩。嗱，嗰啲長期好有錢嘅人，命裏頭一定帶好多財富嘅，正能招財，退能守財，得失都係修行。第三點，對慾望嚟講，斷捨離都做得好嘅，對機會亦都可以下到狠心揸住喺手。應該買嘅金銀珠寶都唔會眨眼，冇用過虛榮心嗰啲物品都唔會亂咁買嘅。呢個唔係節儉，係能量管理。真正有財運嘅人，佢哋都明白，錢係向住高能量嘅人走。你越係清醒，財富就越追住你走。第四點，有啲人天生係吸財嘅，普通人係追錢跑，富貴嗰啲命格就係啲錢追人。呢啲人咧往往有幾個唔同嘅特點嘅喎。好似隻手咧由中間嘅位置常年都感覺到好溫潤，呢個係聚財嘅。另外佢成日都好容易遇到貴人㗎，佢係財星入命嗰啲。第三點，第六感會好強好準嘅，所以佢偏財運係特別強啲嘅。佢哋唔需要好辛苦咁周圍去揾錢，錢就會跟住好多路途咁走嚟揾佢。第五點，越係有大嘅劫難咧，就有越大嘅機會。好多人遇到危機就崩潰啦，已經財運唔會走去嗰啲咁細膽、咁無知嘅人裏頭。財運特別好嘅人遇到嘢，佢忽然會開竅咁樣。公司破產、感情變化、健康有問題，佢感覺都唔係災難，其實係可能老天喺度逼你去睇通啲嘢，明白啲嘢。真正嘅富貴都係劫後重生啊！